呢度個空氣真係一流。哦，你中意就買翻間啦。唉，我又唔係老太爺，我好多樣嘢啲心思思嘅，住市區好啲。你咧生活浪漫，花 fit 啲。誒，啲咩嚟㗎？哦，呢啲藥材汁清熱解毒，好似綠豆水咁嘅。薄荷紫蘇上身，好飲過啤酒啊！咁好啊？啊，咁就要飲啦。好嘛？整盤棋啊！好啊，好啊。講開又講啦，阿泰呢個人木口木面，佢又會生個仔阿輝咁鬼馬嘅。佢幫佢兩姐弟咧，就完全出於見義勇為嘅。咁佢咁樣做呢，我反為可嘉噃。不過後生仔呢就唔好話縱壞佢。若果唔係，佢啊當自己係羅賓漢，成日劫富濟貧。呢啲完全同佢出身環境有關係㗎。佢自細就冇王管，咪變咗街頭霸王咯。咁啊係，阿希呢就好命啲，阿輝條命啊賤啲。不過呢個後生仔好硬頸㗎噃，同阿泰完全唔啱牙㗎噃。上次我都親身去同佢哋調解過一次㗎啦，我仲以為佢哋冇乜事添。咁多年嘅積怨唔係一朝一夕可以解決得嚟嘅。我都希望佢哋和和氣氣嘅。咁要顧住下你個皇帝女至得。阿爸，今日嘅例會冇咩特別啦，你老人家使乜專登趕出嚟啫？哦，又有車有司機，好方便啫。係咁，我就打電話翻屋企，叫阿郭碧如埋你食飯啦。唔使，我約咗人食飯。咁好啦。其實今日嘅例會啊，主要我係想知會大家一聲，話阿希出嚟學嘢。好應該。我係想佢俾啲心機學嘢，將來可以幫到我手。阿泰啊，嗱，從來我都冇話因為阿芳嘅事責備過你半句喎。阿爸，我知呢件事完全就唔關你嘅事，因為打仗走難至會發生嘅啫，所以我一向都勸住阿碧。阿爸，呢層我好多謝你。我知道你為咗阿碧，從來你都冇對阿芳特別關心，尤其是阿輝，你對佢冇好好地教導喎。正所謂手背有肉，手板又係肉。阿輝同阿希都係你嘅骨肉。如果將來阿輝有乜行差踏錯，你做父親嘅都有啲責任喎。佢見到我啊，幾乎連呢個老豆都想打。呢啲呢就皆由佢自小少咗父愛嘅關係啫。阿爸，你又唔係唔知佢阿公啲脾氣，點到我你個仔至得㗎？我去探阿芳啊，就俾佢抨斜。呢層你就誤解咗。若果你對佢係多啲關心，咁咪可以彌補翻咯。嗱，我仲希望你呢唔好話厚此薄彼。你對阿希既然係栽培佢，你亦要栽培阿輝，知嘛？阿輝呢原本就係一個叻仔，佢有魄力，夠聰明，有鬼才。係咩？如果你話你幫助得佢響正途發展，將來呢個社會上又多一個大好嘅青年。入嚟啊！容生，石生可以開會啦。好，我哋去。
咦？乜又得3份碗筷咋？哦，阿成放工話去睇戲喎。佢老豆咧？我諗佢怕係去。我知，你睇住啊！唔使幾耐，佢連垃圾都唔倒啦。乜我諗個第二樣嘢做咩？係跟人去講道啊嘛。哦，阿輝啊，食飯先啦，條褲等阿媽同你補啦。你快啲嚟啊，咪凍啦啲嘢。先食飯，食下啤。飲多啖湯啊！呢排冇細藝先至翻嚟食餐飯呢。阿成顧住拍拖，冇同你去撩事鬥非嘛。唉，阿爹，食飯啦，唔好咁多口水啦。喂，喂，阿輝喺度嘛？喂，我係幫叔啊！哦，我喺龍苑想等你出嚟入飯，而家你唔得閒咩？唔係，我等緊你啊。哦，咁好啦，一陣見啦。做咩啊？顧住逛街，連飯都唔食咧。喂，阿輝啊，你唔好食得咁喉擒啦，顧住啃親啊！食嘢。我飽咯。我請你出嚟食嘢，你又話你飽啦？我屋企食咗飯先嚟嘅。哦，打定底先啊？唔係，費事俾阿公鬧，話我開飯又唔食，走出街啊！咁你幾生性？不過後生仔發育嘅時期，食多啲嘢唔緊要㗎，仲有益。嗱，食夠呢啲啦，啊！啊，係咧。近日有冇大作為、大新聞啊？冇啊！後生仔做嘢就還做嘢，玩就還玩，要有上進心至得㗎，知嘛？我知，我而家車房咪做得幾掂？車房，咁你有冇諗下將來點樣發展啊？冇㗎，但係揾到錢咪自己開翻間車房咯。哦，咁你一世啊捐車仔啊？唔係嘅，幫中翻條六合彩啊！中六合彩，簡直荒唐，冇上進心。輝，喂，邊個招職有添？原來你啊！同我車下車頭啊，有啲唔妥。喂，陳叔，幫下手啊，睇睇佢。冇問題。喂，話個好消息你聽。做咩啊？我聽日正式捉永康堂幫爹哋手。咁咪好咯。喂，阿輝啊，阿公問你喎，幾時得閒去揾下佢坐下？幫叔，唉，唔好搞啦！上次俾佢鬧到我隻狗咁啊！乜你見過佢嚟咩？冇啊！啊，我諗係上次嗰兩姊弟嗰件事啦。喂，仲有啊，話你聽啊，呢排屋企嘅人尋仇啊，3個月內唔啱入新界啊！冇咁嚴重係嘛？你自己小心啲啊！唔該晒。OK。誒，收入片。大佬都要收錢。哈！出嚟做嘢第一件事就要搞清楚，老豆同仔都冇得講防水。多謝石生，多謝石生。快啲拆開佢，睇中唔中意？靚唔靚啊？
嗯，好靚啊！呢個牌子係好流行㗎。嗯，靚啊靚啦。不過我都未上工，唔通我哋裝報紙咩？傻仔，翻工唔拎個公事包，人哋笑你唔似樣㗎。多謝媽咪。嘿啊，使唔使換個架車啊？唔使，架車落地冇幾耐啫嘛。換個架要嚟翻工揸啊嘛。哦，爹哋叫我跟佢車啊。咁換個架跑車俾你要嚟平時用啊。媽咪，等我學識點樣賺錢，你先教我點樣使錢好冇？燙好啦，小姐。哦。啊，燙得好好啊！群姐啊，點解我套西裝會喺你度嘅？咧，你媽咪咯，佢記得我以前幫我燙校服裙燙得靚啊，所以而家咪介紹埋個仔幫襯我咯。我同你拍佢啊。啊，阿錢喺咪打？哦，唔喺嗰邊，要刨書喎。媽咪，我過去。做咩啊你？仲細咩？睇得書都話冇益㗎，就嚟變近視妹咧。黐線！阿賢，做咩話阿希黐線啊？咁啊？媽咪，有人告密啦，話是成日過嚟睇書喎。唔係啫。係啊，佢呢排咧話利用晚黑嘅時間咧去教校外課程喎，咪猛刨咯。乜響永康堂做都有咁多時間出去兼職㗎嘛？可以咁講啦，你咪亂噏啦！阿希聽日正式翻工㗎啦。哦，如果係咁啊，咁我聽日要帶多幾本老夫子追翻幾年先得。阿希啊，我知道你係講笑嘅，你正式翻工嘅時候真係要俾心機做啊。嗯。你坐一陣先，我睇下啲燕窩燉好未，攞出嚟俾你食。咁啊？有嗰啲藥材啊？有益啊嘛，呢契爺送俾我哋嘅，你坐一陣。我哋都係陪下，就俾舅父食嘅咧。可惜你都係咁夜翻啦。你唔記得個公同你講咩咩？我真係覺得好唔公平。阿賢、阿希，食得啦，過嚟客廳食啊。哦。阿希細個啊，出嚟藥廠玩嘅，最中意執埋晒啲空藥水樽翻嚟玩嘅。而家學成歸來啦，應該出嚟幫手噶啦。係咯，有大少出嚟幫手更加好啦，起碼我哋都多個份傾下偈嘛嚇。我都係跟大家學下嘢嘅啫，希望多多指教。阿希啊，叻仔嚟嘅。你哋唔好一人一句將佢捧到上天啊！後生仔啊，應該謙虛好學至係噶嘛。嗱，以後要多啲向何廠長學習啊！有關買料入貨呢，就要請教麥主任；營業上嘅嘢呢，就問舅父。你而家跟阿何廠長出去了解下各部門嘅工作情形先。哦，咁我哋行嚟。好啊，嚟，請。
呢行啊講經驗嘅，唔係話睇一眼就知通晒咁容易嘅。啊，爹哋，我負責邊個部門啊？樣樣都跟住下先啦，因為仲要開董事會，睇下俾咩位置你。咁我坐邊？阿燕啊，你入嚟啊！入嚟。咩事啊，石生？同我加張寫字台，暫時俾阿石生坐住先。仲有冇事添啊？冇。啊，係啊，李 Sir，如果你要抽樣檢查份量嘅，我同你過化驗室啦。唔使，例行公事啫。對唔住啊，唔阻你哋啊嘛。唔緊要。咦？乜第一日上工都咁得閒嘅？我連台都冇啊。哦，我租住半邊俾你先啦。係咯。一齊食飯啦。等陣先啦。OK，我轉頭再嚟。唔該晒。唔該你，陣陣。啊，我同你哋過化驗室。好啊，好啊。呢邊唔該。唔該你。係。今日使唔使開翻支香檳慶祝下咁啊？慶功嘅日子就大把，哇！連張台都冇個人做咁牙刷喎。心中有台得啦。我今日經過永康堂啊，覺得好多部門咧有啲問題。咁你睇到啲乜嘢啊？我哋嘅生產方式好落後啊，根本追唔上呢個時代。你喺呢度講好啦。你話唔係咩？嗱，做永康嘅機器咧好老爺喎，至於包裝部全部靠人手，效率好慢。或者呢啲係老字號作風咧？咁我哋西藥部就好好多啦，嚇？唔係㗎，佢哋當得係西藥部即係永康堂嘅附屬品，一啲都唔重視，任得你同我喺度搞嘅啫。所以話咧，中藥部啊有改良嘅必要，你同唔同意啊？希望你有辦法啦。我哋絕對支持你。啊，秋明啊，如果一陣得閒咧，你攞啲有關西藥部嘅資料俾我參考下。哦，得，冇問題。不過今餐咧就我嘅。入嚟啊！少爺，你嘅電話啊？唔該。唔使。喂。希啊，點啊？搞唔搞得掂啊？秋文啊。睇到，不過好似睇幾都睇唔完咁嘅。如果唔掂咧，隨時打電話俾我啊！我好夜都未瞓㗎。唔該你先喎。好啊，係咁先啦。嗱，繼續努力啊嚇！拜拜。媽咪，做乜咁夜仲未瞓啊？我喺公司攞啲資料翻嚟睇，諗住睇完先瞓覺啫嘛。傻仔啊！做嘢要慢慢嚟噶嘛，咁搏命做咩？肚唔肚餓？我叫阿美姐煮啲宵夜俾你食啊！好啊。嚇！偷聽人講嘢嘛，老豆啊！冇嘢啊。你打俾阿希啫嘛。哦，原來打俾阿希啊！人哋今朝啊借咗一大堆西藥部嘅資料俾佢，人哋打翻問下佢睇唔睇得掂啫嘛。唔使咁多解釋嘅。做咩啫？人哋都冇嘢。我又見我個女好少話咁熱心幫助人㗎。
咁我幫阿希唔啱咯誒啱，只要你中意就得啦。噃。其實永康堂啊，早就應該要整頓一下啦，裏邊啲垃圾多到啊，幾車都倒唔晒啊！哇！你手下留情至得，你整頓還整頓，唔好連老豆整蠱埋。好難啊，鬼到你咁八卦。咁我唔理你同阿希嘅事，咁掂未啊？咁啊，等我考慮下先啦。係。早晨。早晨。咩嚟㗎？燉豬腦啊！一早就俾埋啲咁嘅嘢佢食，好燥㗎。嘈咩啫？好過佢飲埋啲乜精物精啊嘛！早晨，爹哋。早晨，媽咪。早晨。早晨。你睇下你啊，跟住啃親啊！第二朝早半個鐘頭起身，咪唔使講得咁頻輪咯。第二日翻工咧就咁啦，點做大事啊？做乜你一早就話個仔啫？佢尋晚成2點幾鐘都未瞓，掛住睇公司啲資料啊！凡事呢都要按部就班嘅，唔可以操之過急㗎。嗯？知道，爹哋。大家都係年青人，你唔介意我叫你阿希嘛？我個人都冇乜所謂嘅，不過我對藥嘅常識唔及你。哦，咁呢啲學下自然係識㗎啦。其實我做到採購主任呢個位，都係捱咗幾年嘅經驗先得翻嚟嘅啫。其實你知唔知道永康丸嘅主要成分係啲咩嚟咧？就係呢5種啊！我都分唔出呢啲係咩嚟嘅添。哦，嗱，我哋首先咧就要講下永康丸嘅功用啦嚇。無論係腸胃不適、4時感冒、屙嘔、肚痛、周居暈浪都啱用嘅。總之咧就係居家旅行必備嘅良藥啦。所以咧，佢主要嘅成分就有天麻、銀花、桔梗、川蓮同埋海金沙。其實講起上嚟，呢啲都係啲花草樹木嘅根莖嚟嘅啫。如果唔係行家，就好難分得出㗎啦。希啊，你睇睇。嗱呢啲咧，你梗係以為係雜草啦嚇。其實呢啲啊，就係永康油嘅主要成分，裏邊咧有薄荷腦啦、冬綠啦、桉樹葉、樟腦同埋薰衣草，而且咧仲要加教咗你成招添，我好多謝你教我識我咁多關於中藥上嘅常識。乜説話？不過我啱啱嗰邊有啲緊要事，我要翻過去先。哦，好好，得閒多啲過嚟坐嚇。拜拜。食啦，唔該。人哋辛苦咗成晚㗎啦。嗰個姓麥嘅咧就分明玩我，仲話要抌幾年時間啊，先有翻出佢山草藥啊。你下次啊帶麥應求嚟我哋化驗室睇下，佢咪又係擘大個口得個窿。唔識咪學咯，做乜鬥氣啫？咩鬥氣啫？人哋窒你希，即係窒埋你啫，老豆。點解？咁啊點解啊？阿希係你契仔嘛？係喎，佢係我契仔喎，我係永安堂嘅顧問喎。唔係咩？
呢樣嘢至到我孭鑊啦。梗係啦，你仲要快啲同阿希惡補添啊！阿希啊，呢個禮拜日阿爸話想去大嶼山採一隻山草藥嘅樣本，不如你同埋我哋一齊去啊，順便認識下啲草本都好㗎。好啊，不如上咩野餐啊？都幾夠情調。嗯。野餐？嗯。爸。哦，野餐啊！不如叫馬時一齊去啊！好啊。我又去滗埋啲湯出嚟啊！誒，冇啦，飲晒啦我。啲女仔真係煩嘅啫，去旅行都咁多姿整嘅。傻仔，以前你爹哋啊，等我1、2個鐘頭都係咁啦。阿希啊，你唔好等阿善啦，佢話唔去喎。點解？哎呀，真係唔聽話啦！而家燒到合合興啊！咁論盡都有㗎。見唔見啊？咩嚟？嚟啦！家爺，周文，慢慢唔使急，搭下一班船咧。點解？有乜點解啫？船都開咗咯。阿善呢？佢唔係幾舒服啊，所以我嚟遲咗。哦，唔有成個鐘頭，飲杯嘢先啊。好啊，嚇。唔係話黑心喎，阿善就病得幾合時。你講咩啫？機會就要自己掌握㗎。分別草藥咧有4個方法，就睇、摸、聞。乜你講嘢咁鹹濕㗎，老豆？咩話？我鹹濕？嗱，呢科係千日紅啦，對哮喘好有用㗎，有時好難揾㗎。難揾有咩用啫？你係咪要嚟賣錢嘅？藥咧就我嚟醫人嘅，行內嘅人個個都知道我係專家。有時想揾難嘅藥咧，佢會打電話問我嘅。你揾到啲乜嘢啊？嚟啊！諗住拎翻去俾善玩。阿爸，食嘢啦！唉，好攰啊！食嘢先啦。哦。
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咩啊？嗱，你同阿希啊自細玩到大啊，咁如果要感情再進一步咧，咁是但有個人做主動噶噃。而家80年代多盛事，女仔做主動冇所謂噶。阿爸全力支持你。阿希啊，希，過嚟食嘢啊！嚟啊！嚟啊！食嘢啊！嗱，我汽水。啊，唔該，家爺。嚟。喂，食得唔好嘥啊！阿爸，你講嘢唔好咁核突啦，好唔好啊？嚟，買嘢。入嚟啊！阿希，咁快翻嚟嘅，好唔好玩啊？你冇乜嘢嘛？聽日我要翻得工啦。送俾你。啲嘢離開泥土，好快死㗎。我翻佢先啦，早啲唞。喂，秋文，做咩咁開心啊你？係咪拍拖咧？或者啦。洗乾淨手嗰浸入未啊？你咧走未啊？我告咗2日假，成台都係未做完嘅功夫，我想做埋先走。使唔使我幫你手啊？唔使啦，費事阻住你啊！有假你快啲去啦。咁我唔理你咯噃。好啦。OK，咁我走先啦。拜拜。拜拜，聽日見。Hello，小姐。入嚟啊！ Hello。哦，秋文，嚟坐啊！走唔走嚟啊？唔走啊！忙緊啲咩啊？哦，整緊份改革計劃書啫嘛。仲未走啊？走噶啦。係咧，你走得未啊？不如一齊食飯啦。如果有好戲睇，睇埋7點半啦。唔好啦，我鬼死咁多嘢做，聽日仲俾爹哋睇添。哦。唔緊要啦，橫掂飯日日都可以食啫嘛。呢輪都好似冇咩好戲睇咁。Sorry。唔緊要。咁我走先啦。嗯。你慢慢做啊。喂，邊位啊？喂，阿倩啊，誒，我都估到你喺度噶啦。
你同我攞。 2個豬扒包，1個薯條。唔該，Sir，唔該。喂，爸，梗係我啦，唔通第二個咩？我而家食緊飯啊，一陣間我要翻公司開嘢，夜啲接翻。你小心啲啦。得啦。我話啦。肥嘛怕。真係怕肥啊！好，我帶整啲減肥嘢食。嗯。好嗎？梗唔好啦。唔好啊。傻。OK。喂。點解你知我唔中意食漢堡包嘅？個個留學生啊，見到漢堡包都怕怕啦。豬扒包食啊！如果唔夠飽，一陣嚟宵夜。唔好啦，我啱啱病完，